係Adeline佢個超人工智能同埋網上營銷同埋內容寫作啦，佢公司係 AICO JPG Group Limited，公司佢做咗7年，團隊經驗有10年以上，咁佢業務願景係幫助唔同嘅企業轉型線上及推廣海外嘅市場。佢專嘅客戶有百老匯、深度遊、專業行業如醫生美容服務產品、中小企到大公司嘅有超過10個行業。咁佢成功之道係付出、專業、認真，所需嘅引薦係專業服務，例如醫生美容啦、自家產品、教育。需要合作嘅伙伴咧係 PR、媒體公司、IT 公司、event planning 公司。婚姻狀況係單身嘅。嗜好係研究手錶劇本。佢有個小秘密喎，教授網上嘅營銷課程咧有同我哋達至7位數字業績喎。係，我哋俾啲掌聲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啦，咁我係 Daddy 啦，咁亦都多謝今日有好多嘉賓嘅支持。咁我哋直接入主題啦。咁咧，其實今日咧都聽咗好多次 AI 係啊，我哋其實就係要點樣去用 AI 去做好個 marketing， 我哋可以趕到呢一個風口，做風口嘅豬。咁咧就係你會唔會有呢啲痛點咧？就係可能未必線上揾到新客喎，又或者你個要 keep 住去更新你嘅內容嘅時候，有時都會有啲頭痛喎。咁咧，我哋咧點樣去用 AI 去做好網上營銷咧？咁我哋有4大嘅服務啦。咁其中最多人會去知道嘅就係一個我哋去做 AI 去做 SEO 啦，幫大家喺個 Google 排名嗰度咧係可以排上去第一版，可以幫到大家去做個內容嘅更新，令到你喺線上嘅形象同個店面係會俾客戶係有一個好嘅印象啦。咁同埋咧係線上去保護好你嘅品牌。因為而家好多嘅客戶都會上網去揾你間公司，咁另外咧一啲內容嘅寫作我哋都有包到嘅。咁咧就有社交媒體啦，咁同埋 Google 啦嘅搜尋引擎咧，我兩邊都有做嘅。而喺 Google 嘅搜尋引擎嗰度咧，而家好多人咧佢哋去揾咧係佢哋係一個好好嘅客戶嚟嘅，因為佢哋已經係有意願去搜尋緊你嘅服務啦。咁咧點解我哋用我哋嘅 AI 嘅 digital marketing 有咩唔同咧？就係我哋除咗用 AI 系統之外咧，我哋係配合埋專業嘅團隊，係用 AI 嘅團隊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幫大家低成本有效地去做好你嘅線上營銷。咁而我哋嘅團隊咧，除咗係有香港之外咧，都有歐美嘅。咁佢哋有啲係 Google 嗰方面嘅出身啦，所以我哋就會知道成個嘅打法係點樣。咁咧簡單講下咩係 SEO 喎。咁上邊咧，如果你大家都用 Google 去搜尋嘅時候啦，紅色嘅地方係廣告，綠色下邊嘅地方咧係70%人會睇嘅地方啦。咁呢個位置咧係用錢都買唔到嘅，所以咧係會有一定嘅含金量啦，同埋客戶會係更加去信任你。咁而喺出現咗喺下邊咧，你就會有大量免費嘅點擊同曝光，咁咧你個品牌咧就可以更加多人去知道，繼而亦都有更加多嘅生意。係啦，咁啊講下，咁傳統去做嘅 SEO 同埋 AI 嘅 SEO 有咩分別咧？就係我哋可以做到傳統嘅公司嘅5到20倍嘅成績，可能其他公司只係做到20隻關鍵字，我哋做到100隻甚至係1000隻嘅關鍵字。咁仔細嘅啫就唔逐個講，大家可以影張相，我哋 dance 嘅時候再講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就講下咧點樣去線上保護你嘅品牌，就係而家好多客戶幫襯之前咧，佢都會 search 你間公司，咁我哋會可以先幫你間公司咧就已經係做定一個保護，就係佢 search 間公司嘅時候咧，會 search 到你一啲嘅媒體嘅訪問啦，會 search 到你公司嘅網頁同社交媒體，就有個專業同埋好嘅形象啦。咁啊內容方面啦，我哋可以俾到建議你啦，咁亦都可以幫大家去做更新啦。咁啊，呢啲係我哋一啲嘅客戶嚟嘅。咁啊，大嘅公司譬如百老匯啊有啦。咁另外 BNR 都有好多唔同嘅客戶用緊嘅。咁啊，其中一個例子就係百老匯啦。咁其實電器咧呢個都好多競爭噶嘛。咁我哋都幫百老匯係可以做到過千隻關鍵字係佢電器係喺 Google 嘅第一頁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另一個嘅例子啦，就係深度遊啦。咁佢喺疫情嘅時候咧，我哋幫佢開始做，就由本地遊開始啦，到開翻關之後咧，就做海外嘅深度遊。而家咧，佢係喺 Google 嗰度咧個排名咧可以好多字可以上到第一版啦。同時咧，因為佢上到第一版嘅關係咧，佢係接到政府嘅 tender 嘅，所以佢咧係會同東瀛遊啊、中旅社啊，其他咧係好似上咗一線嘅旅行社。就係可以令你個品牌成個升咗格，係到過千隻關鍵字上咗去啦。
咁咧亦都咧好開心咧，佢俾咗個 thank you note 我哋就係佢嘅諮詢量咧就提升咗20% 啦，咁同埋都多咗30萬嘅生意嘅。咁咧另外咧有啲競爭比較激烈嘅行業喎，譬如醫美啊、美容院啊、醫生啊，呢啲我哋都做到嘅，係啦，咁啊都有過千隻嘅關鍵字係上咗去第一班嘅。咁啊，另外有個 case study 啊，呢個亦都係另外我哋 Cost Tracker 嘅一個會友啦。咁咧佢係偉士學堂，咁其實咧佢哋係做中華文化係做變面嘅。咁咧佢哋咧過往有好多報道都係出現喺報紙嗰度，我哋幫佢整理翻擺翻上網上邊。咁佢而家亦都接到好多表演嘅工作嘅。咁另外一個品牌咧就係佢做嬰兒食品嘅，佢叫 All About Baby 啦。咁佢有產品本身已經係 HKTV Mall 嘅，不過都想經營翻自己嘅一個網站，有佢自己嘅流量。咁咧佢而家咧除咗好多熱門嘅產品上喺第一頁之外咧，亦都開拓緊新嘅品牌啦。咁呢度有其他更加多嘅一啲嘅見證啦。咁咧下邊亦都有醫生咧，好開心咧，佢俾咗個見證我哋，就係佢話幫襯咗我哋嘅團隊咧，係佢呢一年最有回報嘅投資嚟嘅。係啦，咁亦都有更加多嘅一啲嘅引薦啦，嘅見證啦。咁咧如果有呢啲嘅情況咧，就歡迎大家係揾 Daddy 傾傾，或者係想將個生意轉型去網上面啦，網上做好你嘅店面啦。咁咧同埋更加多嘅內容同好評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咧 Daddy 需要啲咩嘅引薦咧？需要頭先講啦，美容院啦、醫美啦、醫生啦、做產品啦、啲專業服務啦、旅行啊、旅遊啊嗰啲都 OK 都啱嘅。係啦，咁咧常見問題就係咩咧？咁如果揾你哋幫手嘅話，你 AI 加專業團隊幾多錢啊？其1萬蚊起我哋都可以做嘅。係啦，咁同埋咧個流程係點樣咧？個流程咧其實我哋係可以俾到個免費諮詢大家嘅。咁亦都今日咧希望即係我哋而家第一次做呢一個實體嘅業務演講，就係希望大家俾到 referral Daddy 啦。咁如果你俾到 referral 嘅話咧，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我哋會送出價值2000蚊嘅免費嘅 SEO 嘅 audit report， 即係幫大家睇下而家嘅嗰個網站上面流量係幾多咧 ？Google 排第幾咧？係啦，社交媒體嗰度都可以幫大家睇下數據啦，同埋仲可以睇埋你嘅競爭對手。係啦，你嘅競爭對手佢究竟做緊啲咩嘅關鍵字，流量係幾多？咁咧都可以由我哋嘅 AI 系統係睇得到嘅。係啦，咁亦都係品牌保護嘅方向咧，都可以俾到啲意見。咁呢一個咧係我哋公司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啦，咁大家得係可以掃一掃入去睇下嘅。我哋都會更新啲知識咁樣。係啦，咁亦都後邊亦都好多謝 Epic 啦，咁呢一年嚟啦，咁啊好多會友嘅支持啦、support 啦、referral 啦、有合作啦。咁呢度亦都想其中有一個我哋嘅會友 Vivian 啦，咁因為佢有即係好多謝你嘅幫襯啦。咁希望都想聽下你講下引薦嘅見證嘅，係見證。因為你要清楚講，但係我張相嘅。係啱。係啊。俾翻我見證 Daddy 啦，因為咧我最近即係啱啱開新公司啦，咁就Daddy 咧就幫我去設計咗一個 chatbot 啦，去俾我嘅social media 咧，咁就你哋去查詢嘅時候就可以做到自動回覆，咁就 Daddy 都佢好細心咁樣解釋咗每一個譬如每一個掣撳下一個會有啲咩 option 啊，佢有啲咩選擇，同埋佢係即時即係去咗鋪頭度 demo 俾我睇咁樣，我就覺得要大家都想可以慳翻啲時間，唔使成日都即係因為福多慢走下啊嘛，咁所以就大家如果都想有呢個 service 都可以去揾Daddy。多謝晒。係啦，咁最後呢個係係啦，最後希望大家係多多指教，係啦，可以大家繼續合作，多謝。係。好多謝阿 Daddy 嘅